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出發啦，就係去百利睇彩色谷。你搭緊巴啊？搭巴士搭55T 去 ，OK， 我哋要搭55T 去白蘭，去影嗰啲彩色嘅屋仔，同埋我學咗好耐講呢個 thank you 都講得好甩流 thank you so， 啲人聽唔明嘅。係啦，咁我哋要喺呢度搭呢個巴士嘅。上咗巴士啦，我哋而家啦，我哋係上咗個巴士嗰度咧，係交通工具比較方便。咁我好中意呢度啲細條街仔咧，我覺得呢啲好彩色嘅屋，同埋仲有一樣嘢啊女，好多貓。依家喺百利，正話已經影咗啲相係呢啲街仔，但係喺度再影多個360，俾大家見下呢度嘅街仔。哇！啲顏色咧好漂亮噶，好中意呢啲咩街仔，仲要朝頭早咧，晨早唔係咁多人喎，冇人啊，直情好好啊！你想點啊？喂！大家見到咧好多呢啲 handicraft 嘅 exhibition 咧係好靚嘅，百利嗰啲啊嗱，你嗰啲係咪貼上去嗰啲啊？貼上去呢啲係啊，啲廚房咯，嗱，你一定中意啦呢個，你睇下幾多隻貓喺度啊女？阿爸啦，而家係睇緊一個洞穴嚟，你睇下呢度下邊一個洞穴嚟㗎，喺呢度咧係全部係佢哋係手工做嘅嘢咧，可以話非常之漂亮嘅，係幾漂亮啦嚇！冇啦！見到件恤衫好抵，亦都好中意，好靚，但係即係反而比美金佢哋啲價錢咧非常之實惠。係啊！哇！仲有啲咁古老嘅，呢啲叫第一代嘅第一代嘅黑膠唱片揚聲器、揚聲盤，好誇張。係啊，好多呢啲咁嘅鋪頭喺度啊！呢間嘢咧係買黑膠碟嘅最主要。呢個咧係買手信 souvenir 咧，我覺得係幾好嘅，因為咧係本地人啦，價錢同埋咧係好 local 嘅，同埋好 local 嘅，仲送埋嘢俾我哋，係啦，又肯要俾美金，嗱，唱嘅美金非常之好嘅 rate， 係啦，同埋咧我真係好中意佢呢度呢啲咧，啲顏色真係好豐富，好靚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佢用我收尾出嚟揀多個之後咧，呢間嘢咧仲送埋嗰個係啊，送埋個 lighter 俾我添，仲平啲。OK， 就得。而家咧就搭緊嗰個 tram 過緊條河，又去翻另外一邊啦。我哋頭先唔係已經過咗呢個河，又要再過咧？我唔知喎。我最中意嘅一樣嘢叫人氣旺盛啊！人氣旺盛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去我哋嗰個 lunch 嗰度啦。lunch 嗰度啦，大家見到咧呢一支咧，當然係嗰啲 moss 嘅柱啦。我哋又上咗個天台，of 呢一間 Roof Star Phosphorus 嘅。我哋已經買咗幾條皮帶啦，3條啦，咪我哋有3條皮帶啦，其實3條大家都幾滿意嘅，唔同嘅顏色。係啊，依間啦，買咖啡啦。哇，嚟到咁遠咧，就係為咗呢個咖啡咧，係排晒長龍嘅，大家見到啊，係啊，一定唔應該衰到去邊啦，我諗。係啊，冇錯，好誇張啊！嗱，呢度咧就係食嘢嗰個 area。喺 Grand Bazaar 周圍附近呢啲 Turkish delights 係唔係你要唔要佢都會塞俾你食嘅？睇到啦，我哋應該喺入邊食飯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呢度入去啦。我哋入咗呢間係600年歷史嘅
今晚咧就精心設計，我又覺得好 impress， 因為佢帶咗我嚟一個好靚嘅 restaurant，have a 好靚嘅 view of 個 Blue Mosque 嘅，淨係 unobstructed 咁樣。我哋一定要影 呢個 selfie 啦。上邊咧就好多 birds 喺度飛嚟飛去啦，已經好多啦，有一隻。咁入邊咧呢個咧就係個 rooftop restaurant， 但係 unfortunately 我哋係 bit rush， 因為我哋8點半仲有個 show 要去睇，就淨係得個半鐘食飯。係啦，比較有啲 rush， 但係應該好靚，佢好中意啊！老公，呢個你揀得好好啊 ，beautiful。嗰個嘅你俾咗我。我喺出邊咧，呢下一邊咧就係 Sofia 啦，另外一邊咧就係 Blue Mosque 啦。咁咧今日咧兩邊都有一個大裝修，一個小裝修。而家咧就係我哋喺個 Sofia 嗰個大教堂嗰度，但係今日咧就落雨，做緊喎。喺上邊咧係大家都見到係修葺緊嘅。嗱，好犀利啊！頭頭冇水㗎，我一行到埋去咧，佢就開始噴水。係啊。為咗賀近秀而噴水嘅噴水池啊！好啦，我哋依家咧就行去第二個景點 Sofia， 去完之後咧就去 Blue Mosque。呢個就係 Blue Mosque， 係唯一一個係唔使錢入場嘅。呢個咧就係 Blue Mosque 嘅裏邊啦，當然入得去啦嚇。咁咧，但係真係好靚好宏偉嘅。呢度真係大好多同埋靚好多啊！係好靚嘅。哇！好過我哋琴日嗰度好多倍啊！啲人緊仔咯。呢啲有啲藝術嘅裝飾，例如水母啦，我可以行過俾大家睇一睇。喺個 category 咧，最多時候啲 poster 見到嘅咧就係呢條遮嘅街啊，充滿住 restaurant 嘅街。咁啲 restaurant 當然未開啦，咁但係咧係靚嘅嚇，全國都係咁樣嘅。嗱，各位，我哋而家有突發事件啊！我哋見到前邊咧有好多嘅 policemen 咧，就係因為咧佢哋可能有 protest 啊嚇。The bull statue, the cow. Yeah. I know. The statue. There's a protest going on. It's there. I don't know. It's just 喺前邊直去。係示威緊警察，我哋個 statue 影緊相。咁就係美麗嘅地方嚟㗎。實地報道啦，原本咧就影呢隻牛嘅，係啦，但係唔知點解咧就影到咧而家咧周圍咧都有好多警察突發事件，現場報道，係咪啊？快影埋後面嗰個啦，係啦 ，OK。咁大家咧一定要欣賞啦。OK，拜。我哋依家喺個旅遊巴嗰度，咁咧沿途咧，我唔知係我哋影人啦，因為人哋影我哋啦，有好多遊客咧影架巴士喎。唔使啊！如果我哋咁短嘅話咧，行上去得啦。我哋好啦，你哋可以上船啦。我老婆咧呢家咧就喺度上緊船啦。好啦，bye，see you，goodbye，bye。最遠啊！你咁大個仔未見過一支咁大嘅旗嘅。
有幾隻咧係亦都係一啲私人船咧，係同我哋一齊。呢隻船咧，本來佢哋係諗住做嗰個咧就呢個咧就 Prosperous， 即係博爾松咩斯海峽啊。喺大家嘅喺我嘅左手邊咧，其實就歐洲啦，就喺呢度嘅右手邊咧就係亞洲啦。嚟翻酒店嗰頭咧，就今晚揾嘢食啦。呢啲絲麵咧，就係咧土耳其啲人咧就整啲麵包啊，好中意食包嘅。咁呢度咧就土耳其雪糕啦。咁呢個係麵包鋪啦。喺隔離咧，我揾到一樣嘢喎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發覺喺 Istanbul 嘅咧乜嘢咧，好多人排隊，好好生意，就係好似香港咁啦，兩餸飯。哇！呢個仲唔係土耳其嘅兩餸飯？嗱，有腸啦，有牛肉啦 ，French fries 啦。唔同嘅種類嘅兩餸飯，真係兩餸飯啦，價錢咧就好實惠嘅。咁如果大家嚟到唔係想好嘥好多錢，而又可以食一啲都 OK 嘅好地道嘅土耳其嘢，呢啲咧都可以諗諗嘅。哦，原來佢切完呢啲肉之後咧，就要去燒一燒嘅。嗱，燒碌慶佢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咧就我哋今日嘅 part of 我哋個晚餐小食。咁啊切一半，因為咧然之後咧就溝啲番茄啦、fries 啦，咁然之後咧呢啲咧就係牛肉嚟嘅。咁呢間鋪頭咧就係呢間 Taksim Donut，since 1934，唔知好唔好食，不過會試試。我哋咧就等緊我哋包咗出嚟咧，就好快脆。哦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O 唔 OK 啊？真係好食啊 ！OK，咁我食啦。好啊，你交啦。前邊咧電視啦，伸直晒隻腳啦，雖然我隻腳係唔到嘅。